跟住下晝咪有一個咪冇做到嘅，話係等住點解阿齊唔俾做啊嘛。即係嗰一日跟住我而家今晚我喺嗰度執嘢，我話我要跟一推入去。哎呀，大鑊！咁樣咯。咩時間邊個入咗A 台嗰啲人你講 A 台嗰啲啊，開台嘅係咯。啲小事嚟㗎。咁今晚都係冇講到今晚幾多點，邊個揀啲乜嘢冇講到嘅。19點半。你參與 TVIC 嗰啲啊？講話咩禮拜一如果冇咩做，因為我問佢，我話禮拜你今日，哇！即係佢今晚翻嘅，只係我爹哋會翻嘅，我爹哋翻咗咯。喂，就嚟啲咯。喂呀！入咗都第二嚿嘅，啱冇？呢個啊，唔同嘅咩？好似要過啲喎，夾空氣啊！如果唔係2啦。哇！我唔係要你啊，而家會唔會好啲？唔好戳到個爪型歪喎。4啦。我知啊。哎呀，頂爪啊！我唔係要你啊，你冇過嚟啊！你唔會夾到佢出嚟㗎啦。走啦！佢有 delay 啊，4、3，係啊，我覺得差唔多。越瞓越過龍啊！哇！係咪只可以進擊佢一隻？我係想呢兩隻一齊夾啊！兩隻一齊夾好喎，你飛上去㗎啦，2啦，1啦。哎呀，要夾呢兩隻撳1啦！哇，好型啊！對佢。唔係夾後面嗰啲嘢，要夾後面嗰啲嘢。嗰邊定係呢邊？係你嘅後係真係嗰邊嘅後。似啊，唔使易收㗎啦。哎呀，頂爪，哦，佢可以咁樣壓平個爪啊？係啊。咁你明唔明佢可以點玩啊？可以喺後邊咁樣壓，睇有咩病係咪啊？得唔得？睇唔到啊嗰邊。再入多下，係啊，似啊，唔好理佢。
跌呢邊啊，跟住夾直拼啊，唔係，可唔可以抽到後邊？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。哎呀，有啲必機試下。個爪型唔係好啱添，一定要易收，搏搣佢零啦，收入係啊，跟住零入唔到爪添而家。你自己嚟啊！我要夾8成，想掂到佢喎。唔好入到爪添。翻唔翻到佢腳仔啊？打深少少啊！嗯。係咪佢全部嘢都係預計之內咧？唔知。你唔好太掂到佢。有啲難度啊！我直撳噶咯喎，好嘛？你小心啲喎，唔好我驚佢使佢扯翻入個窿。好，你自己決定。哦，你係咪應該夾後邊嗰隻啡色啊？唔得。咦？我夾深啲。哇！夾頸得唔得？入唔入到嘅？哎呀，爭啲啊！翻頭紫色。誒翻腳啊！或者你自己決定。頂我閘，唔得啦，唔得，咦？你好夾到佢喎，你夾到佢啊？唔得啊，咩夾空氣啊？係啊，嗰邊頂爪就唔得噶啦。就平嘅5啊4啊，撳啊，收，唔得。4、3、2。推佢出嚟啊！係啊，撩唔到噶。幫我報啊5啊，4啊，3啊，2啊，明唔明啊？佢，我試下淨係碌上面嗰粒。碌佢過嚟。好弱者啊！你3啊，2啊。大口山嚟嘅。我覺得有少少機會幫我2啊，1啊，真係完美避開。睇下佢會唔會回爪？會唔會啫？夾嗱，唔好小心夾到佢個牌啊！你睇唔睇到佢個牌？我冇諗住夾佢你跟住撞到個牌，會啊，扣到個牌啊！嘅。上邊呢粒啊？唔好，再後邊嗰粒係咪啊？